我今日一定要同你省招牌。嚇做咩？點解你口黑面黑㗎？阿叔話唔黑唔食包青天啊，所以特登曬黑啲啊，阿叔嚟。大人，咦，阿叔點解你咁白淨嘅？我戴住個面具嚟曬，淨係曬個印啫嘛。哦，哇！乜你曬到好似非洲雞咁？靚咗樣嘢咯。司會審，主審係八府巡案包龍星包大人，陪同重審嘅刑部尚書花大人、水師提督常大人同本院陳大人，公堂之上保持肅靜。今日嘅規矩咧就唔准講粗口，唔准提人老豆老母，唔准提性器官啊！我係八府巡案啦，俾翻少少特權啦喎。好難做㗎，最多俾你提老母啦。就提你老母。明阿叔你認緊㗎。嚟，燕窩阿叔，呢個八府巡案不過張台大啲就唔使驚佢，一於嚼佢。十八九。